老師啊，我發現咗個情況，我個小朋友對前面、後面嘅判斷而家都仲未穩定，講咗好多次，佢都係好容易搞亂。呢個情況咧，其實好常見㗎。咁其實我哋學齡前嘅小朋友咧，正處於我哋空間認知發展嘅關鍵時期。咁呢個階段咧，其實我哋要先幫助小朋友建立以自己身體為參照嘅方向感，而唔係咧死記硬背。咁家長咧可以結合由我哋小朋友身體經驗開始，例如等小朋友可以理解我哋面向住嘅方向係前邊，背脊對住嘅就係後邊，先通過我哋自己嘅身體感受方向，建立基礎嘅參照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可以加埋情景代入。例如，我哋用小火車嚟做示範，等小朋友可以理解，當我哋嘅角色眼睛係面向住車頭嘅時候，咁前面亦即係車頭嘅方向，背脊對住嘅亦即係我哋後邊我哋嘅車廂方向啦。明白啦，即係要先有身體方向感，再去理解物件嘅方向關係。係啊，嗱，本質咧就係由自己為中心嘅參照，慢慢過渡到理解我哋物品嘅方向位置。咁呢個咧都係小朋友理解空間位置嘅自然過程。啟蒙學習入邊，情景互動同代入式體驗咧，都會進一步幫助小朋友更容易理解我哋嘅抽象概念。呢度會持續分享一啲適合我哋家長喺屋企操作嘅啟蒙遊戲。